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嘅頻道。混血肥仔尋日終於出片，回應過去1年嘅風波，仲拎埋分居協議書同法庭判詞出嚟，睇落好似好有誠意咁。但係你睇真啲，成條片由頭到尾都喺度玩緊語言藝術，企圖將自己嘅責任淡化，將暴力行為包裝成互相推撞。混血肥仔喺片入面承認，2025年1月24號嗰晚，佢同千惠子激烈口角之後，佢用手指篤向對方肩膊位置。佢不停強調自己絕對冇拳打腳踢，只係互相推撞，企圖將件事淡化做普通夫妻嗌交。但問題係，如果只係輕輕篤兩下，點解警方到場後影嘅相會顯示千惠子身上有輕微紅腫？點解混血肥仔自己喺警局要承認呢個傷勢係佢造成？喂，大佬，要幾大力先篤到襲擊嘴？你估自己係學過武功，識用一陽指咩？篤一篤就變紅變腫，更何況 Bob 叔嘅爆料，我哋之前都講過，佢老婆問千惠子拎傷勢圖，一睇到即刻話呢個絕對唔係普通 altercation， 而係家暴，係打女人。Bob 叔仲話，混血肥仔之前俾佢睇嘅只係自己膊頭紅咗少少嘅相，仲將同千惠子嗌交嘅對話記錄入面自己嘅回應全部 delete 晒，企圖誤導人係千惠子單方面發癲。我想講一個好基本嘅道理，任何情況下暴力都唔應該出現，無論你隻手係揸拳頭定係伸出2隻手指。只要你用武力去傷害對方身體，令對方感到痛楚，造成傷痕，呢個就係暴力。你話用手指篤，但篤到人又紅又腫，咁唔叫暴力叫咩？唔通叫點穴？成件事嘅重點唔係你用乜嘢部位攻擊，而係你動咗手，喐手就係錯。混血肥仔另一個狡辯嘅重點係，佢不停強調2024年已經同千惠子簽咗分居協議書，所以之後認識異性唔算出軌。佢仲話雙方對協議有唔同解讀，對方覺得分居期間了解其他對象都算出軌，佢自己就覺得唔算。大家聽下呢個邏輯有幾荒謬。分居協議書只係代表夫妻雙方同意暫時分開生活，並唔代表離婚手續已經完成。喺法律上，一日未正式離婚，一日都仲係夫妻關係。一個聰明嘅人，一個真正想保護自己、保護屋企、保護小朋友嘅人，絕對唔會選擇喺呢個咁敏感嘅時間點高調咁去結識異性，仲要俾人影到。更離譜嘅係，混血肥仔同丁丁嘅緋聞唔係第一次被踢爆之後先收斂，而係一爆再爆。舊年6月，佢哋兩個去越南旅行，仲要俾當地 YouTuber 嘅片意外影到同框。當時混血肥仔仲死撐話，同幾個朋友去越南玩幾日。喂，你係公眾人物嚟，你嘅一舉一動都有人睇住，你明知自己嘅婚姻問題已經係全城熱話，你仲要咁高調同緋聞對象去旅行。混血肥仔仲喺片尾話，網上世界或者已經唔容許人哋沉默，你千祈唔好喺網絡世界入面揾公義。佢將自己塑造成網絡公審嘅受害者。但我想問，如果你一開始就坦誠交代，使鬼搞到今日咁嘅田地咩？作為公眾人物，你享受名氣帶來嘅利益，就要承擔相應嘅責任。你嘅婚姻狀況，你嘅感情生活，既然你自己選擇放上網分享，選擇用好爸爸、好老公嘅形象去經營，咁當呢啲形象破裂嘅時候，你就有責任向公眾交代清楚。但混血肥仔嘅做法係點？佢永遠係等件事爆咗，等大家開始討論，等輿論燒到埋身，先至慢慢出嚟拆彈。舊年2月爆出軌，佢出聲明；6月爆越南同遊，佢出 story；今年3月爆家暴罪成，佢等到 BBO 割咗席，等到前妻出咗 post， 等到丁丁啲對話截圖流出，先至肯拍片交代一切。呢啲叫做公關災難，叫做處理得差。你永遠俾人推住走，永遠係被動回應，永遠係等人爆料，你先至認少少。一個真正有承擔嘅人，應該喺事情發生嘅第一時間就主動向公眾交代，而唔係等到冇得再隱瞞，先至拎住一堆文件出嚟話我而家講真話啦。最後，我想問大家個問題：睇完成條片，你信唔信混血肥仔？我唔知你點諗，但我睇完覺得更把火。佢將自己塑造成一個雖然有錯，但都係受害者嘅形象。
對住鏡頭讀稿，話自己處理得唔好，但從來冇真正承認過自己嘅暴力行為有幾嚴重。佢將焦點轉移去分居協議嘅解讀，去法庭判決嘅細節，但始終迴避一個核心問題：點解要喐手？千惠子喺事發後出嘅長文有幾句說話我好深刻：公義經常遲到，但至少它沒有缺席。呢句說話講出咗幾多受害者嘅心聲。無論混血肥仔今日點樣狡辯，點樣玩語言藝術，英國法庭已經裁定佢罪成。呢個係事實，佢嘅暴力行為已經有咗法律嘅定論。希望大家睇完呢件事都記得一個道理：任何情況下，暴力都唔應該出現。無論你用拳頭定係用手指，一手就係錯。而作為公眾人物，如果你選擇沉默、選擇隱瞞、選擇等人踢爆先嚟拆彈，咁你就要承受公眾嘅失望同憤怒。大家又點睇混血肥仔嘅回應？你認為佢嘅解釋點樣？歡迎喺留言區分享你嘅睇法。